乜嘢係全面性避免雙重課稅嘅協定？喺全球化經濟下，跨境生意越嚟越普遍，避免俾兩邊政府重複抽稅真係好緊要。為咗幫手搞活國際生意同投資，好多國家同地區都會簽全面性避免雙重課稅協定。簡單講就係等大家唔使同一嚿錢交兩次稅，企業同打工仔都可以慳返啲稅嚟諗點樣發展。乜嘢叫雙重課稅？即係同一份收入要喺兩個地方交稅。舉個例，一間公司喺 A 國同 B 國都有做生意，兩邊政府都可能要佢交利得稅。咁搞法唔單止會增加企業嘅稅務負擔，仲會影響公司喺國際市場嘅競爭力。點解要簽呢啲協定？主要靠三招解決問題：一、減稅或扣稅，例如 A 國收咗你稅，B 國就會減返或者俾你扣稅；二、管轄權協定，劃清界線，講明邊個地方有權收邊種稅，並提供更明確嘅稅務規範，例如決定股息稅由邊個國家抽；三、信息交換協定，簽署管轄地方嘅稅局會互相稅務消息，防止有人走法律罅避稅，提高稅收透明度。要留意啲咩？一、了解協定內容，唔同地區嘅協定條款會有差異，簽約前要逐隻字睇清楚。二、遵守規定，跟足規矩交文件，確保所有稅務申報同文件都符合協定要求，避免潛在嘅稅務風險。如果有興趣了解更多稅務資訊，歡迎透過以下方式聯絡展群志祺。